我哋同細路仔溝通咧有4個重點，好似睇中醫咁樣，有望、聞、問、切4樣嘢。第一個咧就係望，咁有一次咧，我就同一個細路仔咧去傾偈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咧就係佢越嚟越衝動嚇，同埋講嘅一啲嘅思路咧，一啲嘅情緒咧，就慢慢咧就越嚟越高漲啦。咁喺嗰個時候咧，係唔適宜咧係再繼續去追深去問一啲嘅嘢，或者咧係繼續傾落去嘅，要慢慢咧安撫佢，等佢咧慢慢咧係冷靜落嚟咁樣。咁呢個咧係觀望。但係好多時咧，我哋家長咧都忽略咗有一樣嘢嘅，就係我哋除咗觀望個細路仔之外咧，亦都係要觀望自己。咁你話我點樣去觀望自己啊？可以嘅，因為點解？好多家長咧都會話俾我聽咧，一同細路仔傾一啲嘅問題嘅時候咧，係好容易咧發火，好容易咧自己咧都失控，自己咧個情緒咧亦都係好高漲，一發咧就不可收拾咁樣。嗱，呢一個咁樣嘅觀望就係望下自己。觀察下自己，同細路仔喺嗰個時間適唔適宜再溝通落去傾嗰個問題呢，都係好重要嘅。下一集我哋再講呢，第二個重要嘅步驟，就係除咗望之外呢，仲有呢，就係聞聽聞。下一集同你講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